位觀眾大家好啦，我叫做 BD 潘。好，今日教大家點樣用下呢個 Soft Image。咁 Soft Image 咧，其實又叫做 XSI。咁首先咧，喺教大家用之前咧，咁就同你介紹下究竟 XSI 呢個 3D 軟件係啲咩嚟先啦。咁其實喺以前咧，到依家咧，主要都係流行緊一個三種主流嘅軟件嘅，一個種就係 3D Max 啦，一種就係 Maya 啦，另一種就係呢個 XSI 啦。咁XSI 其實有啲咩好處咧？咁其實咧，首先第一個好處就係佢個界面比較人性化啲啦，你中意點樣設定佢嘅界面都得啦。第二就係佢嘅性能啦，性能嗰方面係優勝過喺 3D Max 同埋呢個 Maya 嘅。咁喺教大家初步點樣用呢個 XSI 之前咧，咁咧就等我先介紹一下邊啲值得推薦嘅網站嘅。好啦，係嘅，係啦。咁喺呢個之前咧，都介紹一下其實咧，業界究竟有邊一啲係用緊 XSI 嚟去做嘅。咁首先咧，喺主流嗰方面上邊咧，日本啊、美國啊呢啲咁先進嘅國家裏邊咧，其實都已經係不停咁用緊嘅啦。舉個例子啦，一個遊戲裏邊呢個 Metal Gear 咧，其實咧就係用緊呢個 XSI 嚟呢個做呢個動畫啊、剪接啊，甚至係一啲建模嘅。咁首先咧，係啦，依家就開咗呢個 Firefox 啦。咁咧，我哋就睇下係啦，睇下我傳嘅書籤先啦。咁我傳嘅書籤其實都儲儲埋埋都有成半年咁多，已經分同別類啦。係啦，撳下其中一個啦。咁呢個就係其實係好基本嗰啲嘅英文網站嚟啦，就教大家其實一啲基本嘅建模啊，點樣做啊咁樣嘅。咁咧再睇一睇第二個外國嘅網站先。係啦，咁另一個咧外國網站就係呢個 CG 嘅 Society 啦。咁呢個網站其實都俾咗好多英文嘅解決方法你啦，點樣解啦嚇？唔識英文其實都可以試過嚟問下我先嘅。咁咧都有啲少少中文嘅網站嘅，不過由於中文咧實在太少人用，喺中國比較少人用啲，主流嘅都係 3D Max 啦。咁其實咧都有少部分嘅人都已經開始教咗一啲中文嘅 3D 教學啦，教你點樣佢上骨啊、基本嘅建模啊咁樣啦。咁呢啲網站你都可以自己睇一睇，都俾咗好多嘅教學你哋啦嚇。再睇一睇，如果日文嘅話，其實都有嘅，識得睇日文咧，咁就睇下呢個啦。係啦，咁咧就係由依間咁嘅公司咧嚟去教大家啲教學嘅。咁啊睇一睇呢個係啦，教下你點樣用下 Toon Shader 啦。Toon Shader 就係一啲卡通嘅材質啦。咁呢度有一步一步咁嘅教學啦。不過如果唔識日文嘅話咧，最好就由初步學起，學下啲咩片假名啊、平假名啊，識得點分啊。例如呢個好嘅，呢個咁嘅 texture 啦，頭先嗰個字咁就
嘅就係咪叫片假名咧？總之就外國嚟自外音嘅嘢啦，係啦，咁就係啦。識得睇嘅話咧，咁就會大概識得點樣拆，然之後就撳呢個 Google Translate 去translate 翻嗰啲咁嘅生字啊、唔明嘅嘢啊咁樣。咁咧，我都會盡量去試下學完之後就用翻呢個廣東話嚟教翻大家嘅。咁因為中文其實都好多教學噶啦，係爭在大部分都係嚟自台灣啊、大陸啊、講呢個普通話國語啊咁啊。可能香港啲人啊，或者喺台灣咪喺其他用廣東話講嗰啲人啊，就未必識啊。咁我就喺度就用呢種語言教大家啦。咁除咗教學之外咧，都仲有啲咧幾好嘅網站咧，就好似呢個咁啦。係啦，咁要等一陣嘅。咁呢個網站就係一啲匹煙嘅網站啦。咁咧我遲少少會教大家點樣去用呢個匹煙嘅啦。咁都會俾埋人哋嗰啲教學嘅網站你哋，咁樣可以參考下。咁呢度就係一啲嘅匹煙啦。咁就話俾你聽，大部分都係免費嘅。咁有啲會寫到明，就會話要俾錢啊咁樣嘅，係啦。咁呢度啲匹煙都係啦，非常之好用噶啦。咁啊啱使就 download 嚟用啦，佢就會俾咗大家一個連結啊咁樣，你自己都可以咧揾到一啲網站，你自己都可以 add 落去嘅。再介紹下一個網站啦。咁咧，呢個網站就係一間公司嚟嘅，一間都比較出名做motion capture 嘅日本公司啦。咁舉個例子就係佢依家呢個網站就係講緊佢點樣整呢個motion capture 嘅 storybook 啊，同埋一個好簡單嘅嘢啦嚇，就係呢個包括沙嘅CG 動畫。另一個咧都係教學網站嚟嘅，咁就係一個 TD Survival 啦。咁呢排佢哋就冇咩特別嘅嘢可以教到大家，因為佢哋自己都有啲正式嘅工作要做啦。咁其實我之所以拍呢段片，都其實都係想好似佢哋咁樣，即係攞啲得閒嘅時間嚟教下大家嚇，幫下大家做下少少翻譯，同埋一啲更加可能教學冇講，但係普通人或者初學者未必會知得到嘅嘢啦。咁最主要都係為到識得聽廣東話嘅人，又會中意玩 CG 嘅人去服務啦嚇。咁佢呢度都係 Facebook 嘅網站嚟啦，係啦。咁樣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去逐個 step 去做啦。咁係啦，都好多唔同嘅匹煙教學啊，教埋你點樣用啦咁樣，咁就英文嚟嘅嚇。另一個咧，呢個就係日本嘅網站啦，咁啊Nico。我哋去到呢啲咁嘅情況咧，就唔好同佢做問卷啦，因為呢個問卷實在太乞人憎啦。咁就呢啲其中一個網站教下大家點樣去用 Tuning Shader 啊咁樣啦。另一個如果真係想睇下中文教學嘅話咧，其實有一個好都幾多嘅一個叫做論壇啦。咁就係呢個論壇靈感起源啦。佢主要都係教翻大家點樣用下 Sophie Marshall 啊咁樣嘅。係啦，咁呢度就係講翻佢哋嘅歷史啦。其實你會睇到咧，
XSI 咧都幾創新喺每一代。不過雖然喺自從 Autodesk 收購咗之後咧，就冇咩大進展，但係咧佢依家3D Max 嚟講咧，佢嗰啲所謂新功能其實都係咧不停咁樣，都唔係自己發明嘅嘢嚟嘅，都係靠人哋收購啊、搬字過紙啊咁樣嘅啫。所以咧，即係如果 Autodesk 真係想我都唔知講咩好啦。淨係識得搬人哋啲嘢嚟用，應該搞下啲創新啊咁樣，即係有啲嘢我咪做啊。好嘅，靈感起源實在太多啦，咁自己註冊，然之後咧就好多教學啊、唔同嘅網站啊咁樣啦。咁呢啲就show翻究竟 Software March 喺個神奇四俠啊、宮崎駿嗰啲咁嘅動畫啊、哈利波特啊嗰啲咧，其實都係用緊 3D 嚟去做噶啦。咁樣咧，係啦。咁仲有一個日本嘅教學網站叫做 XSI 道場啦。咁咧，其中呢個咧就係講東方呢套動畫係點樣做噶啦。咁就呢個同人嘅漫畫嚟啦，咁教同人嘅作品嚟啦，咁就教下大家用日文嘅方式咧，教大家點樣用下啲 basic 嘅插件啊，呢個叫 MT Spring 嘅嘢啦，主要做下啲風嗰啲骨頭啊咁樣啦。不過咧就32 bit 嘅人咧就唔好用佢啦，因為就實在太多筆啦。咁64 bit 咧就會好啲嘅。係啦，咁另一個知名嘅用 Software March 用得幾犀利嘅咧，就係依間咁嘅 Final Fantasy 啦。咁大家都知邊個啦，咩 game 嚟啦。咁呢度就係佢啲講日文嘅形式啦。講翻佢嘅製作係點樣，都有英文嘅，不過唔知個網站喺邊啊，好似係 PowerPoint 嚟嘅。咁我講下，咁大家可以入去呢個網站度睇下有啲咩好睇啊。用咗啲咩技術啊？不過咧，我自己都有研究佢哋做嗰啲個技術嘅嘢，就好似呢個啊，呢個撳一撳去睇一睇啦。睇下佢做咩咯？其實咧就係做一個喺 game 入邊用咧，模擬一個風嘅效果嘅。咁其實佢點樣做咧？因為呢個都研究過一番啊，雖然未必100%咁準確，就係咧佢哋用一個叫做Sylphix 嘅軟件啦，我唔係咪 SYFLEX 啊？咁嘅係咪叫 Sylphix 啊定 Sylphix 嘅嘢啊？咁呢樣嘢咧喺 Maya 都有用嘅。咁呢樣嘢就係做呢個風啊、布料啊嗰啲咁嘅製作嚟嘅。係啦，咁我自己咧，咁個問題就係點樣令到呢一個技術咧？因為呢個技術咧，其實如果你用動畫，其實都係冇咩問題。但係你要擺落隻 game 度啊，你要做呢個real time 嘅 render 啊、模擬運算啊，點樣做咧？咁其實點樣令到啲骨可以咧跟住個布料咁樣上咧？其實我都研究咗一排，都研究到嘅。咁咧雖然就唔係用 Sylphix， 因為 Sylphix 我都自己都未學到嘅嚇，暫時都未去到咁高深住。咁即係用最簡單嘅 code system 啦去做啦。咁我日後可能會教下大家點樣去用呢個去將啲骨上咗落去一個已經模擬咗好嘅骨頭啦，係啊。咁咧再介紹下啲網站先啦。呢個唔得，呢個網站其實咧係依家有啲問題，因為太舊嘅問題啦。但係都講咗好多啲匹件啊點樣用嘅，係啦，自己去睇一睇啦。如果你撳到啲咩網站，去到啲
揾唔到一個嘢，去到呢個咁嘅嘢，其實咧你倒不如直接將佢複製咗佢，複製咗呢個網址再貼上去啦，咁呢個 linkage 就應該冇乜問題㗎啦。係啦，咁講下呢個就係官方嘅SoftStreamYard 嘅 Learning Channel 啦，識得英文肯學英文嘅咧，睇下模仿嘅都教咗你好多 basic 嘅嘢嘅，咁就可以唔需要聽我講嘅嘢啦嚇。咁樣咧，係啦，講翻題外話先啦。可能大家會睇得唔舒服嘅呢段影片，因為啲字太細粒啦，究竟喺度做緊乜嘢嘢咧？咁因為我呢排咧，今日係第二日咧，嚟試用呢個咁嘅虛擬嘅高清 mon 啦，簡單啲嚟講，即係虛擬嘅 DPI 啦。咁就研究咗點樣咧，將一個 window 先講下個解像度先。熒幕解像度就係1440×900嘅。咁依家咧教咗呢個 DPI 之後咧，就可以好似做到一個 4K 嘅 mon，但係相同 size，你睇到啲字好細粒嘅咁樣啦。咁如果新人就唔好學我啦，因為新人咧學我嘅話就好似依家咁咧。隻字都睇唔到嘅，用軟件嘅時候咁樣用放大鏡，咁樣實在太過愚蠢啦。咁如果你真係用熟到有啲軟件啊、Firefox 啊諸如此類嘅嘢，你用到啲掣可以咧記得啲位嘅話咧，咁呢個就非常之快捷嘅。再加上我就話書其實都係一個好中國嘅日本公司叫做Portla 呢個咁嘅滑鼠咧，咁佢有4個解像度嘅，價錢就係90幾蚊到啦，喺一般嘅電腦鋪都有得買嘅。佢解像度可以去到3200個 DPI， 咁我而家就係用緊3200個 DPI 啦。咁其實我都想再高啲嘅，不過就無謂咁做得太嘥錢。咁個好處就係個畫面大啲，啲字細粒啲，咁你用嘅空間就大啲。咁就可以盡量減少你需要用2個 mon 啊，買個高清 mon 啊，買個 4K mon 咁嘅考慮啦。不過如果你真係為咗想睇電影啊、動畫啊、打機啊咁啊，就自己買嗰啲 mon 啦。咁再睇睇有啲咩網站值得介紹先啊。係啦，咁啊外國啲網站啦、Vimeo 啦，咁教下一啲佢自己研究嘅 plugin 點樣寫啦，咁就可以撳入去睇啦。呢啲 Vimeo 其實都係幾好嘅網站嚟嘅。咁跟住落嚟咧，我想俾到大家睇嘅就係一個幾好嘅高達網站。咁啊，因為有個人咧，一啲高手啦，日本嘅一啲嘅高手達人咧，咁咧其實就用咗 XSI 咧，整到非常之出色嘅作品啊！咁我而家因為我擺錯嘢嘅關係咧，擺錯咗落去呢啲嘢度，同埋都係未習慣到咁細個芒住嘅。喺揾呢個之前呢，再俾你哋睇下啲其他網站先。咁呢個呢，就係日本嗰啲定期嘅官方網站，介紹下佢哋用唔同類型嘅軟件，主要都係 SoftStreamYard 噶啦。咁啊都有少少 3D Max 啊、Maya 嗰啲咁嘅嘢，識得日文又可以入去睇下啦。睇先下。
暫時唔方便揾住啦，咁就好，暫時介紹到咁多先。好嘅，咁啊翻嚟呢個 Sofima 個界面度先。係啦，咁我呢個界面咧其實亦都改過嚟嘅，最 basic 個界面咧。咁啊，呢個係我做緊而家嘅 project 啦。咁一般嚟講，你都會先教下大家了解下啲掣先啦。咁咧，講到掣嗰方面咧，我就改咗好多唔少嘅功能啦。但係咧，其實咧，我覺得佢改掣嗰方面上咧都幾出色下嘅。嗱，首先教下大家點樣做呢個咁嘅功能啦。轉啊、拉近啊、平移啊，其實咧呢一個咁嘅功能咧，係我覺得咁多個我用過嘅 3D 嘅軟件裏邊咧係最好嘅一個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平時你見到嗰啲轉向啊、咁樣轉啊、咁樣轉物物轉咧，都係用下你嗰啲咩 Alternate 啊、Control 啊、Shift 啊，加埋一齊，跟住唔知點樣搞啊。不過全部咧個缺點都係你一定要撳實佢，或者你撳咗個掣咧去做其中一個功能嘅啫。咁但係咧 Sofima 出嚟 A 或 XSI 咧個好處就係你想撳實佢唔係用 Alternate Control Shift 去用一個你成日都會撳得到，打機都會撳得到嘅 S 掣去做。咁呢個 S 掣咧，因為其實佢實在太過好人啦，太過 user friendly 啦。咁啊，撳個 S 掣，你就可以撳住個 S 掣，你就可以做啲咁嘅嘢。你唔想撳住，你撳一下個 S 掣，佢就可以做。咁啊，撳一下取消翻咁樣啦。呢個嘢係我都想其他軟件可以效法佢咁樣做嘅，不過好可惜冇，仲係用緊呢一啲好低能嘅 Alternate 啊、乜鬼嘢啊咁樣。唉，好啦。咁啊，教完大家撳呢個 S 掣啦，咁啊，教下大家點樣 set 下 keyboard 啊嗰啲嘢先啦。呢個都係一個XSI 裏邊一個獨特嘅功能嚟嘅。咁啊，首先睇下我放大少少先啦，可能你哋會睇唔到。係，而家睇唔睇到啦？睇到啦，係啦。咁啊，見到 file 啊、edit 啊、view 啊、display 啊、key 啊之類咁嘅嘢啦。咁我哋先去到係啦 ，key 叫做 file keyboard mapping。咁啊，其實呢個係啦，咁其實咧講到去邊嚟㗎？係啦，先講下嗰個語言先啦。咁咧 XSI 咧一般咧，無論你都係得一個版本。你裝完嗰個版本之後咧，你只可以教日文同埋英文嘅啫。咁其實都有中文嘅。咁啊，中文就叫做晴窗啦。咁大家要上網 search 一下晴窗呢樣嘢，裝一裝佢咧，咁就可以將成個界面變晒做中文嘅，大部分啦，舊式啦。咁有啲新嘅功能，佢就冇再追加落去嘅。咁但係個缺點就係會慢啲啦，會影響個效能啦。咁就唔係我哋想做嘅。咁同埋你用得多啊，睇得多教學咧，你會發嗰個都係用翻英文會好啲嘅。咁咧好啦，先講翻 keyboard mapping 呢樣嘢先。咁 keyboard mapping 呢一樣嘢咧，真係優勝過 Maya 啊、3D Max 嗰啲嘢。點解咧？因為你每次你 Maya 3D Max 你都可以改，但係咧係唔會好圖形化或記清楚晒你 set 嗰啲咩掣啊、乜嘢乜掣啊咁樣嘅。例如舉個簡單嘅例子咁啦，譬如你要咁樣 set 嘅，咁如果咧 3D Max 啊、Maya 借俾你，你呢個功能
話俾你聽 delete 掣就係呢個。好啦，咁你 set 咗50幾個掣啊、60幾個掣啊咁樣樣咧，咁跟住咧你就話哎呀 delete 掣用過未咧？delete 掣用過，邊啲用過，邊啲未用過咧？你可能會記得 delete 掣會用過，但係你會唔記得除咗 delete 掣之外，仲有邊啲掣你未用過？咁其實呢啲咧，呢 exercise 佢知道呢樣嘢咧，佢咧其實已經整咗個幾好嘅功能，就係話翻俾你聽，你撳緊呢個每個功能，其實你撳緊咩掣？紅色即係代表你揀緊嘅嗰個功能，黃色咧即係代表咧你喺一個view 裏邊啊會做緊嘅一個功能咯。例如你喺個 view 裏邊嘅，咁咧你會用到邊啲功能？白色即係未用過啦，未用過嘅就會白色噶啦。咁如果你想做啲呢個加埋 alternate 啊 control 咧，咁點樣做咧？咁啊先教大家一個 basic 嘅掣啦。如果你想用呢個功能啦，咁啊撳實佢拖拉到呢個咧，咁就會得噶啦。咁如果你要加埋 alternate 啦，咁啊撳住 alternate拖住佢，咁啊去到呢一個掣咁樣樣，咁就得噶啦。係啦。咁啊，通常都要撩先嘅。咁如果唔係咧，佢唔俾你改嘅，咁就撳呢度撩啦，跟住就 save 啦，咁啊打名先啦，跟住就 save 啦。咁樣你要攞翻嘅時候，其實你都可以咧去翻 save 嗰個 file 嗰個位置嗰度攞翻嘅。係啦，咁唔清楚嘅話就可以唔清楚啲功能就可以撳呢個掣，就會開多一個新網頁去做啦。咁咧話俾你聽，我會點樣改啦？咁呢個叫做 Mountain Texture。咁啊，我做 project 嘅時候啦，如果你大家有睇過 YouTube 其他片啊，冇乜聲嗰啲片咧，咁都可以知道我大概整緊啲咩生出嚟啦。咁啊，一般預設得幾個嘅啫 ，3D Max 啊、Maya 啊嗰啲咁嘅啫，但我唔會用。咁啊，最基本嘅咧，其實好簡單嘅。我係會用alternate 啦，W 係啲咩嚟咧？咁就係一個呢個啦 ，Minimize and Store Custom， 咁啊同 3D Max 一樣啦。咁第二咁就係轉標啦，就係save 緊。係啦，咁啊轉標啦，好簡單嘅轉標啦。我中意咁樣alternate 不標啦，就方便啲嘅。咁啊，第二個我會經常用嘅咧，就係撳呢個掣。又開翻嗰個嘢先啦。話咗一提，只要咧你頭先喺度撳翻，你喺個 file 度撳翻書嘅中鍵咧，佢就會開翻頭先你喺 file 入邊揀嗰個嘢啦。咁其他嘢其實都一樣啫。有一個非常之方便嘅嘢，撳個中鍵就可以記翻你個 link 嘅，你上次用嗰個。係啦。咁啊，另一個掣就係呢個掣啦。Tab 上邊呢個掣，咁就係一個 Object View 啦。Object View 又係一個 exercise 最偉大嘅功能嚟嘅。咁啊，呢度已經係一個 Object View 嚟啦。咁有咩用咧？曾經開始先做個 project 出嚟，咁就係整一個 BB， 隻手咧就要揸住啲積木。架積木咧係手動 key 嘅啫，冇嗰啲咩 constraint 啊。咁樣去連接住啊，咁啊 handmade 咁樣 key 落去啦。咁 Object View 嘅好處就係佢可以咧，除咗好似 Eraser Select， 即係中文嘅叫做咩咧 3D Max 裏邊都係叫做Eraser Select 嘅，我唔記得咗中文叫做咩嘢，係啦，叫獨立咁嘅嘢啦，係啦。
咁樣就可以睇到嗰嚿嘢啦。例如咁啦，咁啊獨立咁樣睇唔同嘅嘢，你可以鎖定啊、更新啊咁樣。咁咧講翻嗰個 BB 仔咁嘅 project 就係嗰嚿積木咧，可以咧唔會，你唔需要特登去整呢個咁樣嘅喐動咧，你就可以睇到其實呢個積木同隻手之間咧，其實係好準確咁樣黐住一起，定還是有偏移咧？咁就其實已經好清楚咁睇到㗎啦。係啦，咁咧先再介紹多個少少 exercise 功能啦。我都中意佢其中一個功能就係呢個叫做 animation mixer。咁就係假若你整咗一段動畫，人又好，乜嘅零件都好啦，你喺 Dotship 嗰度 key 晒佢啊，咁咧你就可以 select 佢，然之後就 store 咗呢個 animation，咁佢就會喺呢個 Dotship 嗰度 remove 咗你嗰個，即係喺你個 timeline 度 remove 咗你個 key 移除咗你嗰個咁嘅動畫啊，跟住就會用一個 mixer 嘅形式咧嚟重新嚟去做過。咁 mixer 嘅形式個好處就係你中意喺邊度停咧，再喺嗰度修改都冇問題嘅。換句説話嚟講，你可以咧一塊波你整咗出嚟，你喐咗佢，你可以 freeze 咗佢喺其中一個度啦。例如啦，然之後咧，你就可以咁樣喺度撳呢個掣啊，去 hide 咗佢啦。咁依家未做嘅。咁好啦，再講翻呢個 basic 嘅功能啦。係啦，咁其實咧呢啲界面上嘅嘢其實都好簡單，你可以中意改點樣嘅排列方式都得嘅。咁最基本就係上下左右咁樣4個啦，咁樣樣啦，通常都係一般係咁嘅。但係如果你想好快速咁樣樣去轉咧，你可以除咗撳某啲掣之外咧，你其實咧可以喺度撳中鍵就係打橫咁樣切除，冇咗佢。咁alternate中鍵咧，alternate唔係 control 啊 ，sorry，control 再加中鍵咧，咁就咩啦？咁如果你click 咗佢一下啦 ，left click 咗佢一下咧，咁就全螢幕啦。咁我真係分別嘅啫。係啊，咁樣咧，我每逢禮拜五都會，今日係禮拜五啦，凌晨1點，禮拜6啦已經係凌晨2點啦，係啦，因為屋企太嘈就唔想阻住影響到錄音，咁所以就咁晏啦，係啦，咁樣咧，係啦，介紹下 exercise 都有其中一個獨特嘅功能，就係佢可以咧有別於一般嘅 render 嘅。一般咧講 render 咧，呢度咧可以教下 render 嗰啲嘢啦。一般嘅 render 大家都係撳住個preview做人嘅啫。咁啊而家又撳 preview啦。咁啊！依家我做緊一個 project，就係介紹緊一啲呢個咁嘅
插頭有啲咩用，咁啊整咗1個禮拜到啦，咁啊差唔多 deadline 啦。咁咧今日特別抽時間出嚟去做嘅。用咗 Metal Ray 去做啦，好基本嘅啫。其實我打燈都唔係好叻，所以就去到咁屎嘅地步。好啦，唔同你 win 咁多啦，係一般嚟講，大家撳 preview 做人嘅啫。咁但係呢個 SSI 咧有個好處就係咧，你想睇一個好精準嘅嘢咧，你唔需要喺個 preview 嗰度咧跨住某個位再 win 過，你可以直接喺個 viewport 嗰度咁樣嚟去 win。Mine 啊 3D Max 都唔可以咁做噶啦，依家都係要喺翻個 preview 嗰度跨過個你想睇嘅區域再 wear。咁但係 SSI 呢個實在太好啦，佢同埋可以隨時更新咧，跟住你想點喐個方向嚟去更新。咁樣啦，好快脆。你可以校嗰個解像度喺邊度啦。解嗰個解益度啦，要去到幾高層次啦。今日呢個最高嘅最值係最終嘅效果。今日呢個最低啲，咁越低越快啲㗎嘛，質素差啲咁解嘅啫。咁呢個咧儲存咁樣，儲存你第一張啊咁樣，係介紹呢啲有咩用啦。咁呢個其實有咩話，即係攞去 store 去儲存你嗰個camera 嘅位置。舉個例子咧，考察佢先嚇。舉個例子係 user 啦，咁依家就係 user 係啦，加入去做咗呢個咁嘅 cam。咁我撳一下中鍵咧就儲存嘅，咁我依家求其點咩喐啦。咁我想用翻去翻之前嗰個咧，咁你其實撳翻呢個，咁就搞掂。你想移除咧撳位擊，係啦，就係咁簡單。咁中鍵其實都幾偉大嘅 exercise 裏邊，點解中鍵裏邊講得咁偉大咧？就係因為中鍵就係做翻你上一次撳呢個下拉式嘅時候嘅動作。舉個例，我上一次就係撳咗 top 啦，咁我再撳翻咧，咁就好似你用緊一個Photoshop 咁，你不停咁講 Ctrl+Z。上一個同下一個咁樣嘅嘢，上一個就 top， 下一個就咩？上一個就 user， 下一個就係 top 咁樣嗰個記錄啦。好啦，咁樣基本上大致上咧，如果要做嘅話 ，exercise 其實咧嗰個係非常之適合啲One Man Band 一個人自己搞掂踢炮去做晒嘅。咁點解咁講呢？因為雖然我未用過 Maya， 但係從一啲用過 Maya 嘅人講呢， Maya 一定要建咗模啊，跟住你先至好搞 animation 啊，其他如果唔係就好大鑊。但係呢 exercise 隨時都得嘅，冇問題嘅。3D Max 都得地嘅，但係就太過雜機啦。因為 3D Max 咧其實佢好粗糙攬住仔咁樣咧，將啲嘢塞入去又塞入去咁樣，塞入去咁樣。但係呢個 exercise 嘅設計咧，喺 program 嘅設計概念上咧，因為用最 basic 嘅 C 語言之外，佢分呢個 EXE 檔咧係即係一啲功能啦，譬如擴宣一個功能就一個 EXE 啊，呢個咁嘅嘢一個 EXE 啊。咁樣你用到嘅時候先用翻佢咧，咁呢個做法咧好過好似 3D Max 咁咧，一個下咁一個 EXE 包晒所有嘢咁樣去做，咁樣會好累贅啊咁樣，搞到成個 program 好容易單啊，搞到啲嘢就好慢啊咁樣，就係因為佢哋咁樣嘅設計咧係根深蒂固咁嘅設計，好難去改變得到，要改變重考要重寫咁樣，係重新成個 system 寫過咁樣。咁所以 3D Max 嗰啲咁嘅陸續以嚟嘅更新咧，除咗不停咁樣大之外，好容易都係點講？佢越加就越重，但係我呢個 exercise 咧
加得嚟咧，其實都唔係話太過好重咯，嗰個咁嘅界面係啦。係啦，咁樣係啦。咁啊，講翻呢個仔啦，又俾你揀翻可以專做 model 嘅，咁你撳翻 model 啊，咁啊專做 animation 啊，做 animate 啊，專做呢個係啦，咁專做 eyes 啊 ，eye simulation 同 hair 啊咁樣啦。咁啊，你做開邊 part 就揀翻邊 part，咁你就會彈翻啲軟件出嚟，彈翻嗰啲咁嘅功能出嚟啦。XSI 其實仲有個好處就係咧，比其他軟件咧都非常之好嘅咧，就係佢有 Eyes Tree 嘅功能啦。Eyes Tree 有別於 3D Max 嗰啲咁嘅粒子系統啦，佢除咗做粒子之外咧，你做 modeling 啊，做呢個 animation 啊，都非常之有用嘅。咁遲下會 show 下一啲我喺網上學翻嚟嗰啲 Eyes Tree 啊，其實佢點樣砌一個模出嚟啦，咁樣啦，係啦。咁啊，講翻另一個功能就係 XSI 咧，除咗 Eyes Tree 嗰度優勝過其他嘢之外，佢有一個即係幾獨特嘅功能就係 Facebook 啦。咁 Facebook 咧就係可以做下呢個面部嘅表情啦，可以做得好精湛啦。咁咧再加上呢個 Shape Manager 咧 ，Shape Manager Real Animation Shape Manager， 咁啊有啲咩好處咧？一般嚟講咧，你做面部嘅動作咧，你都需要整好多個頭啊，打橫一行排晒，然之後用一個魔法嘅功能咧，咁啊去串連埋佢哋一齊。但係嗰個壞處就係咧，你修改嘅時候咧，真係咧好鬼麻煩嘅，真係好麻煩。你又要逐個咁樣去去睇啊，究竟呢個同呢個有咩咧？但係 XSI 咧，佢俾到一個非常之方便嘅功能，就係你唔需要次次都要咧用個 cam 去對準邊個頭，你喺度有嗰啲視窗啊，咁啊呢度會有啲綠點話翻俾你聽，究竟你其實每一次喐咗邊一部分咯，遲下教大家，唔講咁多住。係啦，XSI 都仲有一個好偉大嘅功能咧，就係咧佢好似 Linux 咁樣啦。Linux 咧就係可以咧去到呢啲位置 double click 咧就係咁樣收埋嘅，咁樣收埋啦，非常之好啊。咁啊唔使每次都要撳刪咗呢嚿嘢，再喺度撳翻呢度。咁如果你開得太多呢啲咁嘅視窗咧，你可以撳 Window 啦，然之後 minimize 晒咯 close 咗，就還是開晒佢都好啦，乜都好。我開翻大啲俾你哋睇下。呢度 Window minimize 咗我啊，係啦，咁喺度教翻你有幾多個表咁樣。咁咧XSI 如果你要寫呢個 scripting 啊，其實咧都唔錯。咁啊，我撳 off 啦。咁有咩 script 可以俾你寫咧 ？JavaScript 啦、Visual Basic Script 啦，同埋 Photon Script 嘅。我叫 Photon 啦，我唔知係咪咁讀啊。咁啊，每次用某啲軟件啊，佢知道明要用咩，咁你就喺度寫翻落去啦。咁樣咧，再 show 多個 XSI 比較好啲嘅功能咧，就係
真係一時間唔記得咗有自己做啲咩嘢，講得太多，好多嘢都想喺度表達到出嚟，因為真係好想表達，但係就一時又唔記得咗想介紹啲咩嘢。係啦，另一個功能呢，咁就係呢啲，其實都點講呢？好，講少少仔細嘅功能就係我哋平時呢，少少專啲嘅嘢先啊，依家儲存咗先。我試咗一個例子俾大家睇，講一個都簡單嘅功能啦。平時我哋呢，畫線嘅時候呢，你想 key 條線點做呢？3D Max 啊、Maya 嗰啲都要上網揾下究竟點樣做。但係呢，呢個 exercise 呢，呢個呢係乜嘢？我求其畫啦喺度。咁呢，如果你去到唔同嘅標呢，其實幫你 exercise 幫你慳咗一個你需要撳掣嘅功能。當你 3D Max 做呢，你咪見到依家有啲點啊。當我滑鼠去到唔同嘅標嘅時候呢，佢自動呢就會去到呢個標度做嘢，你唔需要撳多下佢先會同你做嘢。即係好似我撳我 Alternate Bubble 啊，去 Full Screen 咧，咁就係我就滑鼠去到呢度，我唔需要撳一下中間咧，撳我 Alternate Bubble 咧，咁佢自己其實都已經幫你偵測到你喺個標度做嘢，呢個都係啦，見到。好啦，睇下滑鼠點樣 animation 呢個，點樣去 key 呢個曲線呢？一般嚟講呢 3D Max 係冇乜可能嘅，除非你有，你可以話俾佢聽嘅。我哋用一個叫做圍棋啦，我哋會額外整多個嘢叫做呢 Create Cluster with Center 嘅嘢。咁咧，你會見到一個咁嘅點點啦，係啦。咁我依家就咁樣跨住啦，然之後撳重複翻，我撳個逗點咧，逗點係重複咁嘅，係啦，重複翻我之前做嘅嘢啦。呢個方法，咁咪見到好多冧啊，冧就係一啲咁嘅喺 3D 嚟講到其實好簡單嘅嘢嚟啦。咁如果淨係要揀冧嘅話咧，嗱，你可以喺度搞呢度搞翻做冧，撳一下，係啦，搞晒佢啦，撳一下 Enter。咁我喺翻呢度咧，教翻個 boss 啦。衰咗唔應該開呢個 auto key 功能，要教翻個 boss 係啦，方便大家睇嘅。你中意教啲咩都得嘅。咁樣樣咧，變咗一個輪咧，你就可以喺度 key 嘢啦。
見到啦 ，key 咗條線出嚟啦。咁一啲日本嘅網站教你點樣用呢啲線嚟去整條裙，去用條線嘅方法嚟去控制同條裙究竟係點樣，其實都係類似嘅方法啦。只不過再加多個撚咧去控制嗰條裙嗰個骨啊，然之後就用一個 path constraint， 即係線條嘅跟住條線嚟去控制啦，就係咁樣嘅方法嚟做嘅。咁其實咧，我再嚟一個最 basic 嘅例子開始講起啦。咁樣點樣整個箱出嚟咧？其實好簡單嘅，喺翻呢個 model 啦 ，primitive 啊，係咪？喺翻 properties 係啦 primitive 呢個 primitive 裏邊，求翻 polygon mesh 啊，記住 polygon mesh 啊，咁樣有個 cube 就係有個 clip 呢度。咁樣去做啦。咁有咩功能咧？又係咧 3D Max 同埋冇嘅功能，就係其他嘅 Blender 都冇咩功能，就係你每次如果你要去整一啲點啊，移一啲點嘅時候咧，如果你喺度喐咧，你會好容易咧炒嘅。點解咧？因為每次一喐嘅時候咧，你會喐埋你想借喐紅色 X 同埋藍色 Z， 但係你唔想喐到呢個咧，一般嚟講個方法都係去翻呢度做，咁就包你冇事。但係呢個方法實在太蠢啦！呢個方法係 exercise 有個方法可以直觀式嘅，就係你呢度撳實 double click 咁樣咧，無論你點樣喐咧，佢淨係會喐 Y。咁啊，如果你撳住Shift 啦，撳住 Shift 撳一下咧，咁就淨係喐呢度啦。咁你唔需要特登又要去睇呢度睇呢度又睇咁樣，你咁樣睇，咁你咪連埋下邊嗰層嗰啲咁嘅線啊乜嗰嘢阻住晒咯。咁你阻住晒嘅話，其實都係整來麻煩自己嘅啫。呢個又係exercise 獨有嘅功能嚟嘅。喺個 Maya 3D Max 你完全係見唔到有啲咁好嘅方法。仲有一個就係咧，又係好似 S 掣咁樣啦。你唔一定咧撳一下 V 啊，我哋做呢個轉向拉過啊，呢啲咁嘅功能咧，其實咧 Maya 同 exercise 咧 ，Maya 同埋呢個 3D Max 咧係用不標 ER 嘅，但係咧其實咧 exercise 用 VSC 同 X 嘅。而且咧，你每次做 3D Max 啊嗰啲咧，你都要撳一下，跟住你先去做嘅。用完啦，就撳個 Q 掣或者撳個 Space Bar 嚟去做嘅。但係我呢個咧，做完之後可以撳翻同一個掣，咁就冇做噶啦。即係譬如 V 掣做移動，咁啊 V 掣冇嘢咯。如果你覺得撳兩下都覺得麻煩，你可以撳住個 V 掣，撳住個 V 掣。好啦，用到你想用嘅位置，放手，咁就要得嘅，非常之方便。係啦，咁因為所以嘛，最主要都係咧，最啲外國人、日本人最興用佢嚟做呢個動畫啦，因為佢個小數點又比較多啲啊，功能又多啲啊，控制得好啲啊，咁樣。基本上係咁啦。同埋咧 ，exercise 咧個好處就係佢集合埋一個 After Effect 啊嗰啲咁類似嘅功能，去做呢個後期製作啊、合成啊嗰啲咁嘅嘢啊。一般嚟講，最基 basic 嗰啲tuning 啊，甚至乎係嗰啲3D track 嗰啲啊，都冇問題嘅。咁咧，
我今日呢都夜啦，都要係時候同大家講呢個再見。